嚟緊咧1月31號咧，我就有依個氣球班嘅。好，咁我睇下冇人入嚟先。歡迎大家嚟到 The Balloon Artistry by Kitty 嚇。咁如果入到嚟咧，可以打個招呼。咁就1月31號咧，我就會有一個氣球班啦，係做馬嘅達摩寶寶嘅。咁就會有呢個金元寶 BB 啦，係啦。咁如果你有興趣參加嘅話咧，就可以聯絡我啦。咁就可以 email 話俾我聽啦。咁或者喺下低留言。咁我睇到留言嘅話咧，我就會回覆翻你嘅。好，咁就得一班嘅啫。咁因為2月2號咧，我就會離開香港㗎啦。咁所以就如果有興趣參加咧，就參加呢一日啦。OK， 好，收埋先。好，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做啲乜嘢咧？咁今日咧，其實我都唔知做乜嘢嘅。咁啊，嘗試係做一隻馬啦。짜잔，好冇？咁馬嘅造型咧，喺我個頻道上面應該都有做過嘅。咁今日咧就做另一種嘅效果出嚟啦。咁需要嘅氣球咧，就包括係心形氣球啦，就塊面啦。有頭髮嗰啲毛毛啦，就白色啦，260。咁亦都需要做耳仔啦，粉紅色身體啦，260嘅粉紅色啦。咁就腳咧可以用淺啡色啦，又或者係你中意嘅顏色都可以嘅。咁我哋會有一個環啦，咁就係遮住嗰啲結嘅。咁所以咧就任你選擇顏色都可以㗎啦。咁我哋首先咧睇下點樣做咯噃。OK。係啦，呢個就係嗰個達摩寶寶啦，馬嘅達摩寶寶啊。咁就如果有興趣就聯絡我，咁我都睇下點樣安排啦。好，咁今日我哋會做隻馬啦。咁我哋睇下點樣做咯喎。咁我哋首先咧就攞個心形嘅氣球啦。咁其他嘅氣球就擺埋一邊先。咁我哋就可以攞個手泵。咁我哋泵大概4下啦。OK。好，咁跟住就可以打個結。OK，咁我哋就嘗試咧壓住一邊，另一邊咧就拉長佢。呢個就好似一個嘴咁樣。好 ，OK， 好。跟住咧，我哋就會泵脹一條粉紅色啦。唔需要泵太多嚇，我哋淨係做到耳仔嘅部分嘅啫。綁結，好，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喺頭頂嘅部分，呢個係個嘴嘅部分啦。呢個頭頂嘅部分 ，OK， 咁我哋咧就可以打粒豆落去嘅。咁啊，求其攞條冇乜用嘅氣球啦，綁一下，綁2下，跟住咧。剪咗佢，咁你有粒豆啦。OK， 咁我哋準備一啲波皮啦，冇用嘅波皮，咁就攞條粉紅色出嚟剪少少啦。OK， 咁我哋咧就放喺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咧比較厚嘅，你見佢深色咗嘅，就唔使擔心。我哋將個粒豆咧放落去嗰度，跟住揸實佢，包住佢，扭幾個圈，攞個波皮，轉幾個圈，打結，拉緊，再打結。OK， 好，咁呢個太粗咧，我就整緊啲先。咁就做咗一個咁嘅嚿。好，跟住頭先個粉紅色，我哋就會做一個好似蝴蝶結嘅物體。咁首先咧就做一個紅耳結，波波合埋，拉出嚟，扭扭扭
扭多幾下啦嚇，咁就卡住咗啦。跟住做兩個環抱結，細細地嘅環抱結就得㗎啦。做個耳仔嘅部分嘅，大概係3隻手指位嘅環抱結，將佢翹落去個紅耳結嗰度。3隻手指 ，OK， 再做同一個3個手指嘅紅耳結，翹落去個紅耳結度啦。嘅環抱結啊，講錯咗，咁就變咗一個蝴蝶結咁。我哋就搣咗佢啦，打翻個結，攞翻頭先嗰個波皮啦，互綁。等我陣間啊！點解我睇唔到有直播呢？等我睇下先啊。OK， 好，見到。好，唔好意思啊，頭先我以為係冇喐到嘅。好，咁就做咗一個好似蝴蝶結嘅嘢啦，就將佢綁上去。呢就波皮，將佢綁上去個紅耳結嗰度。OK， 咁我哋就會做咗一個咁嘅物體。我哋就將啲波皮收翻靚佢啦，唔好俾人見到，得唔得 ？OK。好，跟住落嚟，我哋就會做身體啦。咁攞條幼形出嚟泵脹佢啦，泵正大概7隻手指位度啦。綁結，同個頭一齊綁。好，得唔得？好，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做一條頸俾佢啦，做一個 bubble， 大概係3隻手指位嘅 bubble， 跟住就一個紅耳結，一個 pink twist， 跟住一個 bubble， 大概係4隻手指位嘅 bubble。跟住一個2個手指位嘅 bubble， 第二個3個手指嘅 bubble， 跟住4隻手指位嘅單抱結，單抱 bubble bubble bubble，OK， 將呢2個拼埋一齊，將佢翹落個紅耳結度。跟住做一個4隻手指位嘅單抱結，一個紅耳結 pink twist， 跟住就做後腿咯喎，4隻手指位 4 fingers bubble， 2 fingers bubble， 2 fingers bubble， 4 fingers bubble。OK， 將佢翹落個紅耳結度。好，咁呢個咧可以唔要啦，唔夠長，我哋就將佢收埋先啦。好，咁我哋攞多條粉紅色出嚟，泵脹佢。我哋就可以定一定型啦。
呢個嘅 tail，OK，加落去個紅耳結 pat 個紅耳結嗰度，OK，跟住 four fingers bubbles 翻轉頭呢度 ，OK。跟住做個肚腩俾佢啦，大概係3隻手指位 ，three fingers bubbles，squeeze， 去翻呢度，做落去 ，OK， 好，我哋就可以跳啦，放翻個結。收埋，好 ，OK， 呢度就可以整一個形狀俾佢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做佢嗰個 mask 啦。咁攞個金色嘅160啦 ，160 gold 160， 擺埋一邊先。好，我哋咧首先就喺條頸嘅部分啦，調一調先。OK， 跟住大概係連珠呢個位置。OK， 一個 pin twist， 跟住就圍繞住佢啦。咁喺呢個位置做一個 pin twist。好，圍翻上去，燒燒地氣添，唔緊要，燒咗氣，我哋再嚟過，等一陣下 ，do it again，OK， 我哋再做過，因為燒咗氣，因為咧有時佢比較薄咧，好容易燒咗氣。再嚟一次，我哋綁翻個結喺度啦，等佢唔好甩出嚟啦。跟住度一度個 size， 做一個 pin twist， 做一個紅耳結，跟住就圍繞住佢啦。咁對翻對面嗰個位置啦，大概就得㗎啦。我哋擠啲氣啊，等佢唔好咁硬。跟住做翻一個 pin twist。做一個紅耳結 ，OK， 咁咧就變成咁啦。咁我哋就圍繞住佢啦。OK。好，跟住我哋就會由得佢先，咁咧等一陣，得唔得？跟住咧，我哋就攞個白色，泵剩大概7隻手指位 ，OK。轉落去呢個 pin twist 嗰度，喺一個紅耳結嗰度調一調。跟住咧，我哋會做一個環抱結，
大概係4隻手指位嘅環抱結，將佢翹翻落去個紅耳結嗰度。咁咧就做咗個前額嘅頭髮。咁我哋咧可以壓一壓佢啦，等佢有個弧度咯。好，咁我哋就將個白色褪去後面啦。OK，咁我哋就會編織後面嘅頭髮。咁我哋首先一個 two fingers bubbles， 擠佢。跟住2個紅耳結 two pin twist， 1、2，跟住我哋就會做擠一擠先嚇，做一個大概3隻手指位嘅單抱，跟住一個大概1個半手指位嘅單抱，將佢2個合埋一齊。即係一長一短嘅單抱，我哋會重複呢個步驟，單抱2個紅耳，單抱另一個單抱，咁下面嘅呢2個單抱咧就會順住細細地細㗎啦。好，我哋開始單抱，擠一擠佢，冇咁實淨。2個紅耳，1、2，好，跟住就1個單抱細，大概係3隻手指，跟住就做一個細啲嘅，佢有個感覺好似係慢慢細落去。揾個紅耳結夾住佢啦，呢度。咁我哋做多1次，咁今次咧係細啲啦。好，呢度就太掹。你再嚟做一個細嘅泡泡，2個細嘅紅耳結。1、2， OK， 跟住咧同樣地啦，一大一細嘅紅耳，一大一細嘅單抱，咁我哋又唔使太大㗎啦。最後嗰個咧，如果比較難做嘅，我哋就做一樣 size 都得㗎啦。跟住就將佢翹落去個紅耳結嗰度 ，OK， 咁就將呢條同呢個金色咧可以翹埋一齊啦。咁咧個毛髮咧就做好咗，得唔得？一大一細，一大一細，咁呢個都係一大一細嘅。如果你做到就一大一細啦，如果唔係就變咗一樣啦。唔得，睇翻好個位置先。OK， 好，跟住咧，我哋又會繼續做呢個金色啦。呢個金色可能我頭先泵得唔夠啦，咁我就起咗佢再泵長啲先，泵翻長啲先。好，泵翻長啲。咁繼續落去啦。咁呢一個咧，咁我哋咧就可以擠個氣先，將佢翹落去紅耳結嗰度，粉紅色呢個紅耳結嗰度。咁將佢翻落嚟呢個位置。咁就完成㗎啦。咁當然兩邊要係同一個長度啦嚇，我哋盡量。OK，
如果長咗咧，我哋就要揀翻短佢啦。OK， 好，我哋呢個咧可以唔要啦。俾多幾個圈咯，將佢剪咗佢。我哋將佢擺翻靚啲位置啦。OK， 好，咁跟住咧就差唔多噶啦喎。咁我哋仲爭少少未做嘅啫。咁我哋話揾翻一條包住條頸嘅位置去啦，等佢個頭咧就唔會話搖搖擺擺咁樣。將啲頭髮擺翻靚佢啦。OK， 好。咁我今次就用桃紅色啦。咁我哋拉一拉佢先，等佢唔好咁粗。好，打翻個結啦。跟住就包住條頸，我哋嘗試擠擠佢啦，等佢唔好咁粗咧。可以用160嘅，不過我覺得160就幼得滯。咁我哋就包住佢啦。你可以做造型俾佢嘅，你可以做頸巾啦，又或者做個蝴蝶結啊 whatever 都可以啊，你自己 design 啦嚇。咁我就做一個環啦。OK。咁就求其綁個結咁啊算㗎啦。咁你如果有時間嘅，你就可以做朵花啦。將佢黐喺側邊呢個位置亦都可以嘅。OK。咁啲位置咧，我哋就可以將佢合埋啦。畫爆咗添，再嚟過嚇，等一陣。再嚟個，再嚟個。結。好，將唔要嘅咧就剪翻佢。好，將啲擺翻靚晒先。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做佢個腳啦。隻腳咧就有丁咁多難度啦，又唔係好難嘅啫，少少嘅難度，唔係太多。OK， 好。咁跟住我哋就攞條啡色出嚟啦 ，OK， 好，泵脹佢。我都唔知個顏色靚唔靚㗎，可能深啡色會靚啲喎，攞條深啡色先。OK， 好，打個結，將佢圍繞住一邊嘅腳，唔得。咁我哋因住啦，啱啱好就夠㗎啦。少少鬆鬆地都得，但係唔好話好鬆啊！啱啱好圍繞住隻腳，得唔得？咁就綁個結。OK， 好，咁我哋將佢咧，呢個結頭咧放翻喺中間，得唔得？好，跟住我哋又再環繞另一隻腳，將佢穿過去，咁我哋就可以知道圍住嗰個馬嘅腳㗎啦。我哋
哋就抹翻個位啦，跟住攞翻個波皮，翹一翹佢。OK， 打翻個結。OK， 咁我哋就圍咗隻腳㗎啦，將呢一個穿翻過去中間。唔得，後面腳同前面腳一樣咁做，穿過去啦。小心啲嗰隻腳，唔好俾佢反啦。咁大概呢個位置呢度係要直嘅，咁我哋就掹翻低個位置，扭一扭，跟住就圍繞住佢啦，支一支，大概係呢個位置，咁我哋就可以跳幾下啦。OK， 好，跟住剩翻呢個位置，支一支佢，圍繞翻隻腳，又係去到中間，嘅時候翹幾翹，可以嘅話咧就打翻個結啦，咁就完成咗㗎啦。再唔係你就可以翹多幾下啦，等佢唔好甩就可以㗎啦。你就可以打翻個結啦，咁就完成㗎啦。OK， 好，我哋隻馬馬咧就完成㗎啦。將啲位置擺翻靚晒佢啦，係啦 ，OK， 咁我哋隻馬馬咧就差不多完成好啦。咁最後咧就係畫啦，畫眼睛啦。咁我哋將個紅耳結擺翻上去啦，咁就有對耳仔啦。個紅耳結就係用個頂住兩隻耳仔啦。OK， 得唔得？好，咁呢個桃紅色咧，我覺得都唔係好襯啊，你自己揾顏色襯啦嚇，可能用翻金色會好過桃紅色。頭先我覺得金色好似好老土，所以就改咗桃紅色。咁啲波皮啊，就盡量收埋佢啦，或者係剪翻整齊佢啦，唔好俾人見到。咁咧，我哋嘅馬馬咧就完成啦。咁睇下條尾向邊邊啦，好似向呢邊靚仔啲啦。咁我哋就將個尾巴咧就剪翻靚晒佢。好 ，OK， 跟住我哋就攞支黑色筆出嚟，支 side pen 啦，咁就可以發揮你自己嘅創意啦。咁其實呢條帶咧，其實可以扣落去呢個紅耳結度都可以嘅。我覺得扣落去紅耳結咧，可能會更好睇啦。不過唔緊要，咁我哋就到時你自己睇翻自己嗰個馬嘅情況啦。好。好，咁我哋嘅馬馬咧就完成啦。
係咪好簡單呢？好，咁我哋就望一望啦。係啦，其實馬嘅造型咧，大致上都係類似用呢種方法㗎啦。再唔係咧，個頭咧你就可以用260或者係350去做啦。咁毛髮咧，如果你覺得咁樣做毛髮好麻煩咧，你就用轉波波啦，轉啲波咁樣落去啦。咁就但係就好似好普通咁咯。如果轉波波，好冇？咁呢個位置咧，你就可以將啲紅耳結就夾住佢啦。咁亦都可以歪歪地咁樣咯，唔使一定咁整齊嘅咁樣啦。OK， 咁鼻你如果中意嘅，你自己就畫翻2點啦。不過我覺得唔需要畫都 OK 嘅。好，咁隻腳就係唯一隻腳咧，你哋就可能要慢慢去練習啦。練習咗咧，就應該都好容易去做到噶啦。OK， 好，咁我睇下大家有冇留言先。好，咁咧就馬今日咧，我哋就做好咗啦。咁我見大家咧都好似冇咩嘅問題嘅。咁如果有問題咧，咁就記得就喺留言區度留言啦。咁當然啦，如果你未 subscribe 我頻道，就記得喺下低度撳着 subscribe 啦、like 啦，同埋 share 我影片。咁今日我嘅馬教學咧就到呢度啦。咁就希望大家喜歡。睇先，我有另一隻。咁就如果想上氣球班嘅，記得聯絡我啦，好冇 ？OK， 好。咁今日嘅教學到呢度啦。咁聽日咧我就會有另一個直播嘅，因為嚟緊2月咧我就唔喺香港，咁就應該就會唔會點樣直播噶啦。咁或者會有一啲旅遊上面嘅特輯都唔定啦。咁我嘅帶着氣球去旅行4咧就 ready 啦。咁下一站去邊咧？大家估唔估到啊？有冇人估下先？好，係啦。咁下一站咧，我會去台灣嘅。咁就去一個大家認為好常去嘅地方啦。咁今次咧就唔係去買嘢，唔係去乜嘢啦。今次係去爬山，咁會去一啲比較高嘅地方。咁仍然都會帶埋啲氣球去，唔知會唔會爆？咁啊測試一下啦，好冇？咁啊2-3度嘅情況底下嘅台灣我都係第一次，咁所以就係啦。咁嚟緊都會半個月內都唔會有咩直播，所以聽日會係做另一個直播嘅。咁聽日會教咩咧？我暫時未知，咁就聽日睇下會做啲咩啦，好冇？咁如果大家有咩嘅問題嘅，就喺樓下留言。OK， 好啦，thank you。咁我哋下一集見啦，see you tomorrow。OK，拜拜。